真係好似一個殼咁㗎，好靚㗎，有個嘴生塊葉咁喎。係啊，仲有幾粒紅點添啊，好靚㗎。睇嗰個雲幾靚，成個富士山咁喎，嗬。係啊，真係靚，我都覺得佢好靚。我哋爬上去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咁我哋今日去邊啊？今日咧帶你去摘嗰個白殼靈芝，真係好似一個殼咁㗎，好靚㗎。就到咯喎，白色花仔呢啲咪係咯。哦，嗰啲就係啦。係啊，你睇下幾得意，係嘛？你近距離望下，係咪似個殼仔咁啊？幾得意，睇下，有個嘴生塊葉咁喎。係啊。仲有幾粒紅點添啊，好靚㗎。嗱，呢啲深深嘅咧，我咪有風乾機嘅，我將佢風乾佢變茶葉。另外一個咧就可以攞嚟煲羅漢果，潤肺止咳。咁就最好摘咗佢。係。哇，好多蚊，你冇蚊咬咩？冇啊，一粒都冇咬。點解嘅？我問你點解咯，因為你係濕咯你。乾就唔怕蚊咬咧？梗係啦，即係個人咧乾爽，你哋唔似人啦，即係黐黐立立咧，佢就咬你嘅。嗱，呢啲老嘅葉咧就攞嚟煲羅漢果。係。啊，咁啊當茶水飲啦。嗯。咁呢啲嫩嘅咧，啲尖尖咧就做茶葉啦。係。咁我今晚就風乾。咁啲花咧？啲花我今晚攞嚟沖涼啦。成個浴缸都係啲花仔幾靚，成個隻白殼咁樣啊！再加啲玫瑰花啊，浸浴嘅。啲水做咩啊？淋樹啊，好嘥啲水啊嘛，係咪？係。啊，你知唔知呢度做乜啦？做咩呢個？呢個咧就係嗰啲化肥啦，我哋咧啲果皮啊、菜皮啊，你咧就唔好抌，就擠翻個窿度，你咁咪喺度風化咯。哦。咁啊變咗個有機嘅營養肥料啦。攞個靚水嚟煲咧，容易出味啊！我用鹼性水8.6㗎，鹼性水咧你浸都會出味。就咁滾幾耐啊？滾佢10分鐘，咁啊10分鐘焗佢10分鐘，跟住佢再焗。你煲涼水咧，唔好煲得太耐。係。嚇，涼水咧越煲得耐咧，變咗熱氣啦。跟住咧我就要鋪薄佢嘅，鋪喺個 tray 度咧就準備風乾做茶葉啦。呢啲咧就係現代嘅做法，唔使炒茶。我朋友問我做啲咩啊？我話退休啦，而家咧咪做緊一啲以前唔得閒做嘅嘢咯，做緊一啲自己喜愛嘅嘢咯，咁啊做好啲嘢，咁啊朋友過嚟攞下，大家咧喺度飲下茶嗲下，係咪好好啊？煲好啦，飲得啦，甜甜地真係好味，甜甜地、甘甘地，飲落去咧個喉咧涼順啲，唔係涼係順啦，真係補肺。因為我落咗甘草啊嘛，咁咪甘甘地咯。個羅漢果甜噶嘛，綠色嘅葉咧有少少綠綠地味噶嘛，所以咧嗰個混合咧好好飲，唔信你試下。嗱，你試少少先，因為佢好熱啊。真係白殼靈芝啊！睇下，我又睇住佢又飲，係咪零舍有趣咧？我又對住佢同佢飲杯，係咪啊？幾好啊！舉杯邀靈芝，好順喉咯，嗬！即係同水果茶有另外一種風味咯。係喎。你雪凍佢又得㗎。你睇佢係咪真係成個白殼咁啊？你記得 like 我啊，同埋咧同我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，我而家宣傳緊你啊，睇下你幾靚啊！我日日咧都同佢淋水，同佢傾偈啊，因為咧佢成隻殼咁樣好鬼 Q 嘅嗬，似唔似茶姑娘啊？真係似唔似賣茶姑娘啊？採花姑娘而家係咩？採茶姑娘喎，似唔似啊？